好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番禺。咁今日我哋拍呢條片係做咩咧？咁話説咧，咁呢個嘅鋼彈珠台版就同呢個嘅 EVA 合作啦。咁就有一個嘅初號機嗰啲抽嘅。咁我就想試下抽下啦。等陣先，等陣夾翻音樂先，等陣。等陣啊，咁多位，等陣。佢就應該有個 EVA 俾你抽福音戰士咁啦。搞翻音響先，聲音嗰邊。OK， 咁我哋咧就而家抽一個福音戰士，咁我係要初號機同明日香，睇下先。嗱，0號機、初號機同埋明日香我都想抽到噶，咁我想抽初號機啦，咁我哋抽一抽先。我唔可以抽死抽嘅就會，因為我都唔覺實啊。咁究竟抽乜嘢咧？我哋抽金蛋嘅。咁呢個嘅白地三太夫啦，咁唔係呢個活動入邊嘅，咁其實我都預咗噶啦，其實抽唔到冇所謂嘅 ，OK。咁好啦，第二抽，我大佬希望抽中啦，好啦，第二抽唔係乜嘢都冇嘛，喂，初號機啊，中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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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 ，yes yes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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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s， 中咗啊，初號機，哇，好，第三抽。哇，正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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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中咗，爽啊爽啊爽！好金蛋嘅咩嚟㗎？呢隻呢4星嚟好似係，係啊，最後一抽，好最後一抽啦！咩嚟㗎？呢隻又係咩嚟㗎？哇，0號機啊！哇，正啊正啊正啊！咁好啦，兩多，咁哇咁絕對唔服啦！嗱，咁我4抽就中咗2隻5星，咁我哋等陣再見，我哋遲啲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